9點鐘咋，但係呢度咧就已經有成幾百個 Rain 嘅 fans 喺度等緊佢出閘啦，肯定佢陣間出嚟嗰陣時咧非常之轟動啊！雖然咧阿 Rain 所乘搭由北京起飛嘅航機11點幾咧先到香港，但係啲 fans 咧朝頭早7點半就坐6架旅遊巴嚟到機場，佢哋咧各出奇謀吸引阿 Rain 嘅注意。想問下咧，其實你呢一個係咪專登整嚟歡迎佢㗎？係啊，係啊，點解會諗到整呢一個咁得意嘅？搶眼啲啩，搶眼啲。而家你霸到頭位喎，陣間見到佢諗住同佢講嘢咁啊？講都咪講啦。係啊，你識唔識韓文嘅其實？識我愛你咯。講嚟聽下，我愛你點講？沙希哦。我想問下咧，呢個公仔係咪你自己做嘅？係啊。係啊，哇！點解諗到做呢個公仔嘅咧？因為我覺得佢啲造型好特別啊嘛，整咗出嚟會好似咯，我覺得。最似邊度啊？其實你哋真係超級 fans 啦，中意咗佢幾耐啊？由你無線播羅文嗰陣開始，第一集。淨係睇到有冇聽佢唱歌跳舞？有啦，梗係。咁啊，最欣賞佢啲咩咧？跳舞，靚仔，可愛，笑得好可愛。即係整咗之後，有冇攬住佢瞓啊？我嘴咗幾啖添。哇，好靚喎！自己整㗎？係。哇，咁你諗住陣間俾佢咯喎？係啊，唔知佢攞唔攞到咧？如果佢攞唔到咁點算啊？攞唔到咪下次先俾佢。咁佢個韓國俾佢咯。哇，飛埋去韓國。係啊，今年冇去到生日會啊。咁佢呢幾日咧，咁你會唔會追佢啊？請咗2日假。死啦！除咗香港嘅 fans 之外，亦都有外地嘅 fans 專程嚟親近阿 Rain 啊！喺大概10點聚集嘅 fans 咧越嚟越多，同時咧機場保安人員同埋警方開始準備控制人群。到咗11點 ，fans 人數咧已經差唔多有1000啦，距離見偶像嘅時間越嚟越近 ，fans 嘅情緒咧就越嚟越高漲。大概1個鐘頭之後，阿 Rain 嘅出現咧終於有眉目啦，因為同佢同行嘅工作人員首先出嚟。15分鐘之後，萬眾期待嘅 Rain 終於由特別通道出嚟同大家見面。戴住墨鏡、披住頸巾、一身黑色透視打扮嘅 Rain， 可能咧舟車勞頓啊，所以咧個樣睇落都有啲攰。不過佢好友善咁向在場嘅 fans 同埋傳媒打招呼同埋微笑。逗留咗大概1分鐘，阿 Rain 咧就離開機場，坐專車去紅磡佢所住嘅酒店啦。喂，仲嗌！哇！呢個 Rain 咧真係好似一股旋風一樣啊！去到邊度都有呢股極強嘅震撼力同埋威力，而且去邊度咧都捲埋宋之齡一齊去嘅。冇錯啦，咁啊仲有佢咧去到邊度，尤其是嚟到電視城呢一頭咧，可以話真係暴雨成災。點解㗎？難道佢一嚟到香港就出事？梗係唔係啦，傻仔嚟嘅。暴雨成災咧係一個成語嚟㗎嘛，因為咧我哋大家去捕捉。阿 Rain 係雨啊嘛，咁啊成為一種 joy，J-O-Y joy，you see，開心啊 ，Right joy，yeah，就係咁咯。其實阿 Rain 咧嚟到香港咧，即係得幾日嘅時間嘅啫。但係我哋都捉住佢，非常之緊密啦，冇錯。佢咧休息咗一陣間就要去呢個勁歌金曲度做㗎啦。哦，係啊，咁啊，既然咧咁心急，大家又想睇嘅話，咁多嘢睇，咪就俾晒大家睇咯。喺酒店休息過後，阿 Rain 整裝出發，準時5點鐘咧入到將軍澳電視城。嗱，唔該，謝謝。呢一 part 阿 Rain 咧唔着絲褲轉打呔，換咗咧一個溫文爾雅 look 見記者。現場過百傳媒一早喺度守候，無非想影翻張靚相啫。阿 Rain 咧就企定定，然後180度轉身揮手，任影唔嬲。全面配合，任記者咧影餐飽之後，阿 Rain 咧就直入錄影廠開始一連串嘅錄影工作。第一 round 係同宋之齡做 TVB8 頻道嘅普通話訪問。大家好，我是今天的主持宋志玲，我的旁邊就是 Rain。大家好，我是 Rain。哇，
哇，說得很棒哦！第2 round 錄影 GIV 音樂潮，唱歌跳舞都咁勁嘅阿 Ring， 偏偏咧俾一句廣東話考起。大家好，大家好，我係華 Ring。大家好，我係阿 Ring。第3 round 同 TVB 周刊影封面，近距離睇真阿 Ring， 原來佢尋日刻意留咗一啲鬚根，顯現 man 嘅一面。不愧為韓國第一型男，唔使攝影師提出任何要求，阿 Ring 咧就不斷自動轉 pose， 以10分鐘嘅極速影完封面相。跟住阿 Ring 嚟個180度變身，換上緊身白色背心，露出強而有力嘅臂彎，為勁歌彩排。雖然彩排嗰陣，阿 Ring 咧明顯流力，但依然咧節奏強勁，跳足每個舞步。小休一會，阿 Ring 咧再度轉碌，換衫又換太陽眼鏡，再以性感形象揭開勁歌序幕。正式出場，碌見阿 Ring 咧全場 fans 陷入瘋狂狀態。踏出機場開始，阿 Ring 咧一路以唔同款式太陽鏡遮住迷人電眼，原來刻意鋪排呢一刻啊！為咗呢次全港第一個電視節目嘅演出，阿 Ring 咧特別帶咗6個 dancers 嚟伴舞。場面咁墟冚，因為有超過6個亞洲地區嘅 fans 組團嚟香港，撲飛入場所致。이렇게 축하해 주셔서 너무 감사하고요. 앞으로 늘 열심히 하는 그런 가수가 되겠습니다. 여러분 많이 사랑해 주세요. 이 트레이닝 들려드릴게요. 唱咗2首歌，一快一慢，短短8分鐘演出所發放嘅能量，就能夠令全場 fans 血脈沸騰。呢啲咪就係 Ring 熱爆全亞洲嘅殺着咯！哇！頭先阿 Ring 好 good show 啊，所以我而家要即刻入去後台睇下佢先得。Ring good show. 방금 그 쇼 그거 촬영했잖아요. 네. 그래서 소감이 어떠세요? 너무 감사하고요. 많은 팬 여러분들이 이렇게 찾아와 주셔서 너무 행복하고 그리고 좋은 무대 만들어주신 스태프들에게 정말 감사드리고 그리고 팬 여러분들께 진심으로 사랑한다는 말 전하고 싶어요. 너무 감사합니다. 너무 감사합니다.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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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네.